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沙央。大家見到我身後咁多人呢，因為我而家就係喺海港城香港首次官方限定嘅 Chiikawa Pop-up Store 嗰度啊！我而家都要準備入場啦，睇下裏邊有啲咩買先。一入門口呢，就係呢個好靚嘅粉紅色拱門，再入去呢，就係有600隻公仔組成嘅公仔場啦。呢度就係有600隻公仔嘅公仔場啦，好可愛啊！呀呀，陰爸爸，噠噠滴噠，噠噠滴噠。咁而家睇下有啲咩買先。首先就係呢一個5個角色嘅牆燈箱，好靚啊！跟住仲有一啲環保袋啦，環保袋就215蚊，粗 bag 有好多款喎。呢個小白都幾得意喎，有齊晒咁多個造型。呢度就係兔兔 T 恤，公司好得意啊！紙饅頭嘅袋啦，同埋兔兔嘅袋啦，好多唔同嘅 tote bag， 都係唔同嘅袋。誒，兔兔麻薯公仔158蚊，有飛鼠，有切口啊，好可愛。另外仲有小白，同埋兔兔，紙饅頭都有。古本屋又有，仲有師傅。呢個係壽司掛布，呢邊就係一啲公仔嘅鎖匙套啊！呢個睡衣派對嘅小白得返好少咋，有磁扣啊，同埋好多唔同嘅小白都有喎。呢邊有呢個着夏威夷衫嘅小白同埋磁扣啊！我要攞返一隻先，揀隻個頭圓啲嘅先。呢隻個頭圓啲，定係切卡哇得意啲啊？好，買隻小黐先。咦，有呢個小白嘅抱腳公仔喎。呢邊都有平時嘅麻薯公仔，有4個角色。師傅都幾得意啊，仲有呢個栗子饅頭，其實栗子饅頭都幾得意。飛鼠啦，古本屋啦，風獅都有。咦，竟然仲有兔兔整喎，之前冇晒噶咯喎。喂啦，吓？當然唔少得Chiikawa同埋小白啦。兩個都得意，用個小白先，小白可愛。好，又要一個小白，風獅都得意。呢邊都係一啲嘅環保袋同埋一啲嘅衫啦，仲有呢啲斜孭袋喎，斜孭袋都有幾款，亦都有背囊。哇！呢個拖鞋都得意喎，仲有呢啲牛奶罐啊，垃圾桶都有。保溫杯啊，保溫杯都有啊，有好多款喎。呢啲就袋啦，精品啦。另外呢度都有啲索袋嘅，刺繡袋。Hello 飛鼠，監獄得返阿敖爹咋，我冇晒監獄小白啊，我想要監獄小白，但係得返敖爹。敖爹都幾過癮。
仲有咦牛仔布袋呢個都幾得意喎，176蚊。仲有呢啲袋，哇呢個好靚喎，小白嘅袋啊，手環袋啊，靚喎。仲有飛鼠喎，仲有飛鼠。壽司其實得翻風絲啦、小黐，得翻風絲同小黐啫，小白同埋其他嗰啲都冇晒啦。壽司師傅造型嘅小黐仲有，我要買啊呢個，175蚊呢個，呢個仲有一桶喺度，買翻一隻先。呢邊仲有啲筆，就115，仲有一啲，咦嗰啲叉電線喎，啲精品啊，匙扣啦，都好多。御手啊，御手70蚊。呢邊就係一啲貼紙嘅系列，仲有一啲袋。4月9號開始咧，就會有一啲注目嘅商品啦，分3個星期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日4月8號啊，所以就未有呢啲開賣住。咁聽日先開賣咯。咁應該都會好多人，我又 book 唔到9號。其實公仔佢剩翻唔係好多啫喎，好多公仔都冇晒啦。我發現呢，豉油碟已經完全冇晒，而家變咗呢個牛奶壺，同埋有一啲保溫杯啊，同埋啲保溫瓶咯。豉油碟3隻角色都冇晒啦，好多嘢都冇晒啊！我想講呢，好多嘢都冇晒，豉油碟冇晒，荷葉袋冇晒，囚犯小白冇晒，水族館系列嘅公仔全部都冇晒，跟住壽司系列得翻小黐同埋風絲，好多嘢都冇晒啦。其實好想買嘅嘢全部都冇晒咯。今日只不過係8號啫，唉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再翻貨啦。但係佢點樣捱到27號呢？真係乜都冇晒咯。其實呢啲鎖匙扣吊飾都幾靚喎，幾得意喎。大家千祈唔好漏咗場外呢一個咁得意嘅打卡位啊！有齊晒咁多個角色，記住要打埋卡啊！呢邊都好得意噶。樓下嗰層呢，就係奇緣林啦，只需要喺場內買滿300蚊呢，就可以獲得一張嘅換領券。咁拎住換領券落到去奇緣林呢，就可以換到一張切卡哇嘅許願卡噶啦。張許願卡都好靚噶。呢度就係奇緣林啦，咁喺上邊買滿300蚊呢，就可以落嚟換一張奇緣卡嘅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將自己嘅願望啊，或者想增啲咩商品咧，就寫低就掛喺許願樹上邊噶啦。咁呢度仲有好多打卡位噶，有師傅嘅波波車啦，呢個角色人物嘅燈箱啦，都好靚噶。咁呢度咧就係奇緣林啦，咁咧憑單咧就可以換張換購券啦，就可以換到呢一張奇緣卡噶啦。咁有齊3隻小可愛喺度嘅，咁可以寫低自己有啲咩願望啊，想添購啲咩商品啊，增加啲咩商品咧，都可以寫喺度嘅。咁我而家就寫下先。咁我咧就寫好咗啦。咁我身為小白同小黐嘅家長呢，就當然就希望小白唔使再住山洞，可以擁有一間自己舒適嘅屋啦。小黐呢個5級除草證考試合格，同埋希望香港可以增加多些切卡哇嘅商品，最好就係公仔啦，與日本同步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願望啦。咁寫完願望卡呢，陣間就會掛上許願樹噶啦。咁而家睇下我買咗啲乜嘢產品先。
咁咧，首先就買咗呢隻小黐嘅壽司師傅。咁另外咧，因為佢好多嘢都冇啦，咁跟住我就再買咗小白嘅夏威夷花花恤啊，同埋呢個小黐嘅一套嘅。咁咧，其實咧今次個 pop up store 咧，我今日4月8號嚟啦，好多嘢都已經冇晒啦。水族館系列冇啦，我好想買嗰個笠住魷魚帽嗰個小黐啊冇啦，壽司系列得翻風絲同埋小黐啦，其他冇啦。嗰個荷葉袋我本身想買又冇啦，跟住囚犯小白咧，我勁想買佢又係冇啦。基本上好多我想買嘅嘢咧，佢都係冇晒。咁但係咧，佢會由9號、15號同21號咧都有啲分別有啲不同嘅注目商品咧就會有嘅。咁但係我今日8號咧就暫時未有啦，咁就9號先開始有啦。咁我都 book 咗10號嘅預約券嘅，咁我希望10號到時嚟嘅時候咧都仲有啲貨可以俾我買下啦，因為我 book 唔到9號啊，但係我相信9號應該都會俾人搶購一空噶啦。